我覺得做一隻碟最緊要係有趣，最緊要做乜嘢都好有趣，有趣你哋就會再發掘多啲，再去了解多啲，想做多啲。大家見到咧，台面其實有3隻headphone 喺度㗎。咁呢3款 headphone 咧，其實都係 Monster 出品嘅。Monster 係一間咩公司咧？就係外國一間好出名做一啲音響線啊，同埋一啲 earphone 嘅公司嚟㗎。咁就係由大昌行喺香港度代理㗎。咁呢3隻 headphone 咧，佢哋有咩特別咧？你會見到其中有2個係黑色嘅。佢哋係一個外國好出名嘅 artist Dr. Dre 去同 Monster 合作去設計出品呢2隻 earphone。咁 Dr. Dre 係邊個咧？其實佢哋就係外國好出名嘅一個 rapper 啦，音樂製作人。咁佢哋因為試過啲音樂，覺得要達到佢哋嘅水準、專業、好聽，所以就一齊合作做咗呢2個 headphone 出嚟。咁呢2個 headphone 咧有咩特別咧？佢哋首先第一樣嘢係由 Dr. Dre 設計個外形、款式等等嘅。第一個呢一個 studio 嘅，咁顧名思義啦 ，studio 咧佢其實就係想做翻喺音樂室入邊嗰個效果出嚟，點樣去隔音啊，帶上咗去就好似聽翻原裝音樂咁樣。另外一隻咧就係呢一個 Tua 嘅 ，Tua 咧佢嘅效果咧可能就會做到一種 rock and roll、hip hop 一種比較搖滾嘅音樂去做到呢個效果出嚟。咁最後一種咧其實都係 Monster 嘅 Turbo。咁呢一隻咧，佢就會係適合聽一啲流行曲啊、pop music、classic， 可能比較平靜少少嘅呢一種音樂。第一隻見到嘅係呢個 Studio， 咁見到佢個外形係好 smart 㗎。呢度有一個開關掣㗎，開咗佢，咁佢嘅 function 就會開着咗㗎啦。咁佢有咩 function 咧？第一樣咧就係數碼放大器啦。數碼放大器咧，佢有一個功能就係可以將音樂變得好清晰，同埋將唔同嘅 bass 等等突顯咗出嚟，就好似你喺音樂室入邊原本聽到專路喺度同你隻耳仔嘅呢隔離唱歌咁樣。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 noise cancelling 啦。平時我哋戴咗耳筒咧，可能好容易會聽到外界好多雜音，但我哋一開着咗呢個耳機嗰個 function 咧，佢就會自動開着咗呢個 noise cancelling， 咁就會隔咗外邊嗰啲音樂噶啦。咁其他2隻咧其實都係一般嘅in-ear speaker， 咁佢個顧名思義啦，又係個效果就好似戴咗個 speaker 喺隻耳仔隔離咁。咁呢一個就係頭先所講，會聽到一啲 classic pop music 等等呢一類型嘅音樂咧，會係好柔和同埋會好清晰。咁呢個比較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佢條線上面佢嘅設計就唔會摺埋一齊。平時可能我哋捲埋啲線咧，一攞出嚟可能巢晒嘅，但係呢一隻耳塞咧，佢就會好容易解開晒，好順暢嘅啲線。呢個係其中一個 selling point。